承上 vlog，我哋揸咗4個幾鐘頭車去到南部嘅海濱小鎮 Hastings 玩咗1日，未睇嘅可以翻去睇睇先，順便訂閱一下。我哋喺 Hastings 嘅 Premier Inn 瞓咗一晚，第2日一朝早起身又準備今日嘅行程啦。有咩啊？有冷氣啊！介紹多少少我哋嘅呢一間酒店先，整體感覺都正常，反正呢個價錢都冇期望更多。加上近排英國天氣超熱，有冷氣真係瞓得好舒服。對面就有超市同埋麥當勞，不過呢間麥當勞就唔係24嘅，夜晚12點前就好買宵夜啦。夢 B， 我哋大家瞓得好唔好啊？我就瞓我 middle of the night 要起身，因為我哋都瞓得幾好啦，不過 anyway 係咪啊？個冷氣又好凍，跟住沖涼啲水又好熱，但係好細，跟住都安靜係嘛？跟住我哋而家去 Folkestone。Folkestone 位於英格蘭東南部，面向英德烈海峽，係距離法國最近嘅英國海岸城市之一。佢曾經係非常重要嘅渡輪港口，亦都曾經係維多利亞時代著名嘅海濱度假勝地。呢度近年轉型成功，成為一個充滿藝術創意、美食文化嘅海濱城市，亦都係英國最重要嘅化石採集地之一，即係吉叔嘅最愛。所以我哋都立晒架撐去揾化石。喺19世紀，啲旅客會搭火車嚟到呢個碼頭，再搭渡輪去到法國。想當年呢一度係英國前往歐洲大陸最繁忙嘅航線之一。呢一座建築原本係鐵路嘅信號樓，以前會有人喺呢一個操作室工作。cafe 都保留咗呢一整排嘅控制桿，等客人飲咖啡嘅時候都能夠感受到百幾年前嘅鐵路氛圍。喺冇乜人嘅情況之下，呢度真係黑崩崩啊！但係呢度嘅食物都係輕食，唔係太多選擇。我哋嚟食早餐就啱啱好啦。雖然係普通嘅三文治，但係都包得整整齊齊，食得乾淨企理，亦都好大份，食完超飽。離開嘅時候先至發現，原來樓下呢係有位坐嘅，但係你哋啲女人要打卡嘅，咁就梗係上1樓啦。我哋影緊相旁邊。呢度真係超靚咯，仲要咁好天。當時出發係6月尾，出發之前幾日仲係正值熱浪，有成37度，但係我哋當時嘅氣溫係10零20度左右，仲要着風褸。全程嘅太陽都係超猛，曬到完全都唔知自己影緊乜，影到有禿頭。喺呢個碼頭一來一回要20幾30分鐘，諗起啲色班就已經開始笑唔出啦。好驚啊！好驚！我睇住佢啊！哇！飛起嗰啲咩嚟㗎？線嚟㗎？呢啲我掉好多啦，呢啲 Animal Crossing。哇好驚好驚！哇隔劍喺度，隔劍好驚！做乜嘢㗎？咁樣係咩意思啊？
叫到就好大隻，好似好勁咁喎。呢一啲屋仔係英國藝術家 Richard Woods 嘅創作，佢唔係住宅，亦都入唔到嘅。佢哋固定咗喺海中間，一個本來唔會有可能喺海中間出現嘅屋仔。佢想引發人哋思考同埋探討英國嘅房屋危機，點解越嚟越多人買唔到樓，又點解啲房屋會逐漸由生活必需品變成投資品。所以話呢一個鎮仔將創意藝術融入市區，而唔係淨係喺美術館裏邊欣賞。紅色女仔都有啦，黑色啦。呢一間 vintage 要讚嘅係啲衫擺得好整齊，唔會逼逼夾夾，又冇啲二手味。要尋寶嘅話，都尋得舒服得多。我哋買完嘢俾錢之後，哥哥叫我哋都抽下啲彈彈波，超級好人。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, thank you. 呢一度最具代表性嘅一條街，亦都係呢一座海濱小鎮成功轉型嘅象徵。由港口失去咗昔日嘅重要性之後，經濟一度低迷。為咗推動呢一個城市嘅復興，一啲機構以較合理嘅價錢出租俾呢一度嘅藝術家、設計師或者創意企業，而形成呢一個充滿活力嘅創意小社區。佢唔似一般嘅 High Street，反而係一條充滿創意嘅藝術村。呢度好多店鋪，前面係鋪頭，後邊就係 studio， 亦都會有機會見到啲 artist 喺鋪頭裏邊做緊啲創作。星期一、星期二好多鋪頭都係唔開門嘅，cafe 餐廳都要好啲。但係今日呢一條街裏邊只有寥寥可數嘅鋪頭係營業當中。呢個幾靚喎，係嘛？係啊。呢間好男裝嘅，男裝。去井就去沙灘。返酒店啊，不如。點解啊？返酒店有乜嘢做啊？好曬啊今日。返酒店有乜嘢做？瞓覺。好靚啊，寶寶。即係叫蝦撚橡筋咯。好容易㗎。呢間小店都幾得意，近近地，有啲天馬行空，又有啲異國風情，有少少似入咗去 Poor Thing 個世界裏邊。
Sally 啊，唔係 Sally。 Sally sells these shells。肯定叫水味。先上車啊！好食啊！ Yeah。係咪好食啊？我再嚟一啖。呢啲雪糕要難食都幾難啊，但係如果唔使排隊嘅話，都可以一試。而家就去下一個地方。距離市中心呢，就需要大約行10分鐘，因為呢一度有個人造嘅防波堤，佢嘅形狀就好似一條美人魚嘅尾巴，所以呢一個海灘就稱為 Mermaid Beach。不過需要由高處俯瞰，又或者如果你有航拍機嘅話，先至可以睇到呢條美人魚嘅尾。所以其實我哋就算去到，都係見唔到任何嘢。如果時間唔許可，基本上可以唔嚟。我行㗎啦。呢度係最著名嘅化石採集地之一 ，Folkestone 最受歡迎嘅化石地點。呢度會比較容易揾到谷石、蝸牛類嘅化石。如果你好彩，仲會有機會揾到鯊魚牙或者啲魚類嘅化石。但係你唔好期望真係可以化石隨便執。呢一度大部分揾到嘅都係一啲小型嘅化石。如果你要揾到啲又完整又靚嘅標本，就需要有經驗同埋耐心。我哋輕輕做過功課，知道最好嘅時機就係退潮前後2個鐘，退潮之後就係尋找化石嘅最佳時機。不過呢度有好多好大同埋好滑嘅石頭，所以其實都唔係容易行，需要着啲防滑嘅鞋，同埋行嘅時候都要特別小心。我哋睇過當日潮汐嘅時間，傍晚嘅最低潮係6點半左右，我哋4點零鐘就到達。但係因為我哋又冇乜經驗，又知識貧乏，所以都係隨便揾揾就算啦。然後又好驚啲海水會湧上嚟，然之後走唔切。我哋大概玩咗2個零鐘就走咗啦。石頭裏面嘅又話化石隨便執，一粒都執唔到，揸4個鐘頭車，救命！其實要落嚟呢一個石灘，上同落都係行同一條路嘅啫。但係呢條路呢都幾窄，同埋幾斜，同埋幾多樓梯，所以呢又唔算好難行。我哋呢啲冇行過山嘅都應付得到。你哋夠未啊？Oh my god！ 我俾5磅你哋去買啦，好唔好啊 ，Crystal？行到見到呢個景呢，就即係行到一半噶啦。但係因為呢度啲路好窄呢，好多啲樹枝插出嚟，所以都要小心小心。總之就係跟住呢一間白色屋仔，再認住呢個小喇叭。我淨係拍咗我哋離開時候嘅影片。如果想要返去嗰個石灘，就自己到底慢慢睇。我哋就將架車泊咗喺呢一度。呢間死嘢個門口寫住話 handmade pasta， 點解知入到去話個廚師太忙做唔到，淨係得現成嘅意粉，扣你50分。佢哋呢個包包呢就好味嘅，超好食。我哋之後仲要特別追加。佢係好食，但係有冇記錯啊？11磅係11磅，好貴。
除咗欺騙我嘅感情，呢度啲意粉係好食嘅。呢個蜆意粉都好食，仲有少少酒香，但係好可惜，呢個蜆又係好多沙，定係呢度係唔興吐沙嘅呢？吉點嘅呢一個西西里 style pizza 都係好食。最後終於返酒店 déjà vu 咁，間間 Premier Inn 都一樣樣。今晚我哋住嘅呢一間酒店就比我哋琴日住 Hastings 嘅嗰一間殘少少，不過其實個格局都係差唔多咁上下咁嘅樣，同埋呢一度個花灑再比琴日嗰間酒店再弱少少，搞到我都唔好意思洗頭。同埋呢一間酒店係冇冷氣嘅，佢淨係對咗個風扇俾我哋，不過好彩瞓瞓下都見凍。垃圾，我玩嗰時都未出世啊！